咩嚟㗎？哎呀，掂，值到1萬蚊啊！哇！哎呀，今日約咗個老細等錢用啦，攝影師都未嚟，冇辦法啦。唉，睇下先，睇下呢個等錢用嘅攞啲咩嚟先，睇啲咩靚嘢啊！睇下成個炸雞得唔得先？呢個咩啊？我個朗口中店啊，咩嚟㗎？哎呀，掂，咩嚟㗎？哇，咁咩張喎？呢個咩啊？民國嘅喎，全部都係錢啊！哇，呢個靚喎，長命富貴，呢個銀嘅喎。哇！全部雍正，哇！值到1萬蚊啊！好晒出嚟嚇，唉，捉刷到視頻㗎，掂個碌蔗裝單面啊，刷到1000蚊就算啦。你等錢用嘅啫，我咧打開埋幅畫係啊。哎呀！哇！一帆風順啦！一帆風順可以。今年唉，嗰幅係20蚊。全部都一帆。掂。好，估佢幾錢得？幅畫1萬蚊1萬蚊，8000，唔好講啦，一口價8000。 ，8888啦你。發個後發，你發我唔發，咁你碌過啦。8000蚊得唔得？唔得你就攞走，我俾錢。明年先俾。成交！唉，今年第一單，冇辦法，攝影師冇嚟就自己嚟啦。好，成交，8000蚊。哎，得流啦。哎呀，就好多雍正。掂。